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到柏龍，我哋今日就請到咗屋主周生嚟為我哋講解佢最中意嘅3件家私，同埋對我哋維爾納嘅印象。好，好開心邀請到周生嚟講解下佢做完家私嘅感受。係周生你好，你好。咁我哋想問嘅第一個問題就係你會俾我哋家私幾多分呢9.5分啦。係因為啲料好靚啦，同埋做手工啲師傅態度好啦，即係做完之後我都基本上滿意嘅。係有少少瑕疵就係少撞花啊、崩嗰啲，所以扣半分嘅啫。其實基本上就係好滿意㗎啦。咁仲有應該我哋都會幫佢執手尾嘅。係，係。但係而家未執啊嘛，執完可能10分㗎啦。OK，周生，咁就第二個問題就係你最中意邊3樣家私？嗱，首先咧就係最中意呢個電視櫃嘅背景啦，因為望落好舒服啦。我太太揀咗呢幾個非常之過女，好 elegant 啊，即係嗰個好舒服啊。第二樣嘢咧就係喺主人房。第二樣同第三樣咧都係喺主人房度嘅，嗰個一樣係嗰個床尾板啦，好舒服啦，啲色好柔和啦，好和諧啦，同埋好氣力強啦。第三樣咧就係裝咗嗰個油壓床，我太太我都覺得，如果冇油壓咧就好辛苦，變咗裝油壓床咧就一勞永逸啦。咁撳個掣可以升起，撳個掣落翻去咁啊，完全唔需要嘅。第三樣最滿意嘅。咁周生第三個問題，咁你對我哋維爾納滿意嘅話，你會唔會介紹俾朋友呢？基本上我係滿意嘅，我亦都會介紹俾朋友。其實咧，我已經有個朋友，咁就佢1月會間屋收樓，佢都問咗我詳情，我同佢講咗㗎啦。到時咧有機會咧，我會帶佢上深圳地鐵城市咁啊長談。好，非常感謝周生你嘅唔生氣咁基本上真係手工做得唔錯。好，非常感謝，非常感謝。好，所有家私睇晒啦。如果你對我哋做嘅家私都有興趣，即刻 PM 我啦。